紹呢個俾你哋啊！呢個超勁一個減糖王咧，佢肉食嘅法係好方便，好方便。只要你臨食澱粉、臨食糖之前咧，講緊咧5分鐘前食佢個士多啤梨味粉嚟嘅，啜。譬如你去到食糖水咁樣，你就啜，你嗌完跟住你就啜，跟住咧就嗌食糖水。又係食 pizza， 係啦，即係阿女叫你食 pizza 啊、食壽司啊呢啲咁樣，譬如食大餐呢啲，佢專係減糖嘅。咁減糖咧對皮膚係好好啦，咁你對嘅血都好啦，因為個血液冇咁濃啦。咁同埋對你嘅身體都係好好嘅，咁同埋對你嘅燃燒脂肪都係好，呢個可以燃燒脂肪啦，係啦，又可以減糖啦，對皮膚又可以好好啦，同埋減低食肉。減低食肉冇錯啦，呢一個真係超勁，咁佢一盒入邊有30包嘅，咁一盒入邊係食到1個月嘅。你每食呢個澱粉之前，譬如你去飲茶，阿媽叫你飲茶，阿爸叫你飲茶，你飲茶之前你又可以拍一包，跟住你食 pizza 啊壽司之前你又可以拍一包，食糖水之前食一包啦，真係糖水即係總之食乜啦，晚餐之前就食一包，食飯啊食麵啊之前又可以食一包，咁佢就係可以幫大家咧，可以咧提高呢個脂肪代謝啦，可以分解脂肪，同埋佢最勁係可以咧促進你個減肥嘅荷爾蒙，養成一個瘦嘅體質，咁同埋佢可以利尿同埋除濕嘅，呢個好好啊，香港特別冇錯啦，跟住又可以吸附啲油脂排翻出嚟，呢個係好正㗎，大家記住。同埋今日我哋做到呢個6送1嘅優惠啊！